喺你哋心目中咧，乜嘢嘅組合咧為之叫做好嘅八字咧？乜嘢嘅組合咧為之叫做唔好咧？咁啊，呢個 video 咧就為你去講解翻。喺你哋嘅心目中，好嘅定義係啲乜嘢咧？有啲乜嘢嘅組合嘅八字為之叫做唔好咧？如果你嘅八字俾人歸納咗喺一個唔好嘅範疇，你自己有啲乜嘢嘅感受咧？你嘅八字俾人睇錯咗，話你係一個好嘅八字。但係事實上你嘅人生嘅經歷或者你經常所面對緊嘅問題嘅挑戰或者咧身邊咧唔同嘅責任咧，令到你唞唔到氣嘅，咁你又覺得係好定係唔好咧？所以記住一樣嘢，如果咧我哋仲係跌緊落去呢種咧就係二元對立嗰種思維永遠咧要想就係用一啲好嘅內容或者好嘅形容詞俾自己嘅感覺良好嘅話，咁但係事實上點為之叫做好先？今日同大家去講解一個例子咧，就係咧去定義俾你哋睇，佢有好多樣嘢喺別人眼中係非常之好，但係事實上喺佢嘅人生之中，佢自己感覺到好唔好咧？佢同樣都要面對緊好多唔同嘅壓力、唔同嘅挑戰。咁佢好嘅地方就好喺邊度咧？佢喺別人眼中覺得唔好嘅地方，亦都係喺邊度咧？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示範講解呢個八字啦。咁邀請大家記得就訂閱咗我呢個 channel 啦。假如閣下你第一次咧入嚟接觸 Ken Sir 嘅話咧，Ken Sir 咧喺呢個 channel 入面咧，過往講咗咧就超過250幾60個例子咧，就講合到咧就係咧一個八字一跌點樣去睇。如果你本身你學習緊咧係用緊咧就傳統咧就東南亞用緊嗰套日論命睇大運講呢個七煞食人相關嘅話咧，你自己覺得學咗咁耐咧，去算命嘅過程準唔準確咧？而 Ken Sir 咧喺度示範俾大家知咧，就係咧呢幾百個例子入面咧，我係唔需要捉任何嘅用神咧，都可以論到一個八字佢嘅性格、佢嘅特質，佢應該做乜嘢嘅行業，點樣去發揮佢自己。所以如果想學到更加多，或者想話宏觀或者突破你而家咧學緊八字嗰個規範嘅話咧，我要邀請大家咧就邀請你嘅就訂閱咗我呢個 channel 啦，我會為你哋咧就生命咧就創造價值，為你哋咧所學習嘅八字咧俾到更加多嘅資訊，令到你哋學習到更加多宏觀咧嘅資料咧令到咧去造就更加多唔同嘅生命咯。如果閣下咧係學緊八字嘅話咧，我嚟緊咧喺 WhatsApp 入面咧就開咗一個群組，呢個群組咧大家都可以去參與咧，去咧分享咧大家有唔同咧對八字上面嘅知識。Ken Sir 亦都喺入面嘅內容咧，亦都會咧分享咧我研究咗咁多年嘅盤古靈數入面咧用一個特質嘅地方。喺呢一個下面嘅描述欄入面咧，亦都咧有一條 link 咧係一個 WhatsApp link 嚟嘅，你只要撳咗咧就可以入咗我呢個群組，大家咧就可以分享咧你自己對八字入面咧有唔同嘅見解同埋睇法。講明先啦，呢個群組係正面大家研究八字嘅知識並唔係俾啲朋友攞嚟去賣告白宣傳自己嘅地產樓房保險營養食品嗰方面如果呢一類咧 Ken Sir 一見到就一錄就係送走踢你出局㗎，唔好意思。除咗進入群組之外咧，我亦都邀請大家咧就係記得將呢個內容咧分享俾更加多朋友，讓更加多朋友可以受惠到同埋認知到一啲資訊嘅內容咧。其實呢個世界咧冇嘢係定義好與唔好嘅，最關鍵係同你嘅要求可唔可以配合。就算唔配合，點樣可以修改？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能量得以轉化咧？咁亦都用呢個例子為大家去講解啦。好啦，今日同大家講解嘅例子咧就係呢一位女命，呢位女命咧就係呢一個啦癸卯年嘅。呢個癸卯年咧當然就唔係呢個2023年啦，佢係1963年出世嘅。呢個女士嘅八字咧就係呢一個癸卯年啦，就丁巳月啦，呢一個己酉日啦，就呢個壬申時嘅。咁成個八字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因為佢本身係屬兔嘅，咁而佢本身咧巳火入面又有金巳藏丙戊金嘛，有金又藏有金直頭係金啦，地支個身又係金啦，所以呢個八字咧好嘅地方係啲乜嘢？喺別人眼中咧就好鬼中意佢嘅，中意佢咩？因為佢好鬼有錢，好容易做任何生意，係咁啲店客咧都講緊係幾多十萬佢掂翻嚟嘅，真係噶阿田雞哥嗰句金句話齋，我秒秒鐘幾廿萬上落咧，其實佢身上面咧係可以去做到。好啦，癸水點為之有價？癸水最有價嘅地方就係呢個酉金咯，見到呢個辛金咯。咁而呢一個酉金亦都係佢做事嘅動力咯，所以佢越有動力去追求一啲目標事呢個方向嘅話咧，佢嘅人嘅層次能量咧就越高。咁咧而佢呢個八字咧有啲乜嘢唔好嘅地方好多人會覺得呢個八字
你淨係講好，有冇啲唔好嘅地方講俾我知啊？好得意嘅。你話佢好啦，人性嚟嘅呢樣嘢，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你話嗰樣嘢好咧，有人走嚟同你拗啊，呢樣嘢有乜咁好啊？咁樣又唔好。你話俾人聽呢一樣嘢係唔好嘅，係差嘅，咁你話咁又有人出嚟同你拗喎，咁樣就係好。所以咩為之叫好，咩為之叫做唔好咧？但係咧，呢位女士咧，佢又係一個成功嘅人士，喺我眼中佢係一個咧好有地位、好有影響力，做生意亦都咧群雄啦，都以佢為首嘅，亦都帶領住咧好大個團隊咧去做佢自己嘅生意。好啦，卯木見到咁多金嘅話，佢亦都係代表咗佢好容易吸到錢啊，好容易去掌握到佢自己。咁而你會見到啦，佢個酉金即係佢個做人妻嗰個位置啊，個日啊個酉金。咁而隔籬自火同個酉金又相合，咁即係會出現咗咩啊？咁個自火就化金咯。咁個地支個時辰又係個辛金又係金。咁你見唔見到佢呢個人妻位都好鬼多金出現？咁即係換句說話講咧，其實佢就好容易喺佢嘅感情世界，第一卯木同個酉金係相沖。咁即係其實佢抗拒，佢內心係抗拒住一份咧做人妻子嘅角色嘅。咁但係咧冇辦法佢又有呢個丁火，又有呢個壬水丁壬就相合即係呢個淫溺之合。佢又好鬼享受咧男女交歡嘅樂趣，即係佢係 Ken Sir 嘅客戶。咁 Ken Sir 咧講八字咧又唔會修飾嘅，我都好直接去問佢話：你好鬼中意閨房之樂？佢話係啊。你唔好睇我而家成60歲啊，我都真係要得好足噶成咁樣。大家成年人明 Ken Sir 佢講啲乜嘢啊？咁但係我更加想講咧就係咧，佢又要去享受呢一啲叫做咧性福利，咁但係佢始終都會有一個叫做咧甩漏嘅地方。咁所以結果咧2014年咧就有咗，就生咗個 BB 咁佢最主要佢點樣識 Ken Sir 就因為佢想揾嘅 Ken Sir 咧就幫佢個仔去改佢個名，因為佢個仔係過於活躍好多時咧佢啲學校老師又覺得佢亞氏保加，又覺得佢咧就係呢兒童嗰種情緒病成日喺佢身上嘅呢一個係過度活躍症我記得啦。咁咧就發覺到一樣嘢，做咗好多 test 做咗好多咧又指紋分析又嗰啲心電圖測試嘅諸如此類咧，又發覺到咧一樣嘢佢又冇問題喎。咁佢又俾佢個原生個名我睇完之後咧，我發覺到就有問題啦。咁而家就幫佢改咗個名之後咧，佢各樣咧，佢小朋友咧就好 on track，亦都好乖咁樣去上堂各樣嘢就少咗搞事。咁而咧中間嘅過程咧，佢係想我贈佢幾句，所以我有機會咧就睇咗佢八字，就發覺到一樣好特別嘅地方。呢個八字咧靚就靚在咧，就係咧佢本身咧又好鬼容易吸到錢。好啦，呢一個癸水又見到有己土，佢亦都係一個咧好有衝刺感嘅人，因為咧呢個己土喺個日嘅天光咧，佢係一個咧好鬼勤力因為如果用癸水嘅定位嚟去睇個己土咧，佢嘅後天行為係一個煞係一個非常之勤力嘅人唔怕任何壓力頭可斷血可流，咬實牙根一定要做到就係呢一方面咯。而佢個仔俾咗好多煩惱佢，因為佢個仔女位就係壬水。見到己土，壬水同己土有啲乜嘢問題？己土咪黃泥咯，壬水咪大海咯。大海見到黃泥咧係冇問題嘅，因為最重要一樣嘢，咁會濁咗咁你去沙灘玩咁就係沙灘側邊個大海係咪一樣都會有好多嘅黃泥我哋去游水剩我哋好多人行過行嗰啲淺灘嘅時候係咪都會翻咗泥土，令到啲水去濁咗咁都係變咗黃泥水噶啦。但係最重要一個地方咧，其實咧己土見呢個壬水咧係唔緊要嘅，最重要佢有冇呢個戊土啫。弊就弊在佢呢個八字係冇呢個戊土，因為點解戊土即係個地面啦，即係個泥土啦、大山啦。咁咧，因為你己土續咗壬水，咁啲黃泥水之後咧，咁就冇人去攪拌佢嘅時候，咁嗰啲黃泥係咪會有沉澱沉澱咗個水咪清咯。咁所以咧，換句說話講，己土續壬水係唔緊要嘅。你有個戊土咧，令到佢啲沙石可以沉澱嘅話咧，都可以又清嗰一剎那咯。明白嗎？呢一個八字咧，其實好多人眼中覺得佢好咧，就係第一有權有勢有財有地位，亦都係一個靚女雖然佢而家都60歲以上啦，咁但係你唔好理佢行出嚟，都仲有好多死僆仔咧，都望住佢會吹口哨望住佢嘅背影喺度撩佢靚女去邊成日佢話俾我聽有呢啲咁嘅經驗嘅。咁而家佢個仔又非常之聰明，亦都好鬼叻，
所以咧，我想講咧，喺別人眼中呢個八字好唔好啊？有權有勢有財有地位，但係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咧，佢嘅婚姻又經歷咗好多次唔同嘅變化。佢唔係遇唔到一啲咧有能力啊、有條件啊嗰啲咧好嘅男人咯，但係好得意地，因為佢命格入面出現咗咧有呢一個咧抗拒做人妻子，所以佢換句說話講咧，佢好鬼大女人，變成咗樣嘢都要佢自己嘅話事。喺個癸水嚟講。見到個人妻位，癸水見個酉金就為之叫做動搖，即係好鬼咧要求高啊、奄尖啊，佢要求自己做人妻子咧就好鬼要求高嘅。咁同樣個己土就見到個卯木年嘅生肖啊，即係呢個卯木，咁又都為之叫動搖。佢老公佢個人夫對佢嘅性格亦都有呢個要求高嘅現象咯。但係咧同樣己土就見到呢一個酉金。即係為之叫做次星，即係好簡單。佢老公對於佢又貪新鮮，佢自己行到嗰個時段嘅時候，對呢個感情世界又會貪新鮮。即係換句說話講，晚晚有陣時咧都要有咧唔同咧嘅叫做後宮佳麗咧去侍奉。男有男嘅後宮佳麗，女有女嘅後宮佳麗。癸水見到卯木就第一係貴人啦。呢個八字真係好多貴人噶，佢做任何範疇佢都有人去走出嚟幫佢噶。任貴兔蛇床啊嘛，佢嘅事業任水又見到有呢個卯木，又見到有呢個巳火。癸水又見到呢一個卯木，又見到巳火，所以佢係一身係好多貴人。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啲貴人有冇層次咧？卯木嘅層次就於癸水見丙火，佢生於巳月亦都係令到佢格局提升，所以佢嘅性格係可以吸到好多貴人。佢啲貴人係有層次嘅。好啦，個巳火最緊要個有冇格局啊？個格局係睇緊個壬水喎，咁即係佢嘅事業就會令到佢嘅貴人咧，亦都會咧。可以提升到，但係好得意地咧，佢嘅工作範疇咧，佢咧就同我咧就講晒粗口啦，鬧到拆天啊！佢啲伙計咧就唔係唔幫佢手，亦都可以顯到佢嘅地位係可以做到嘢，但係同佢要求咧就不吻合，咁都冇辦法嘅。動搖多嘅人咧，一定係要求高啊，亦都係咧好多時好多事情就過於矯枉過正同埋奄尖咯。咁而咧佢亦都有一份執着，任何嘢執着個結果。卯木同呢一個地支嘅申金，即係時辰除咗係代表咗財富之外咧，吸到財之外咧，亦都咧卯入面嘅乙木同呢一個地支嘅申金入面嘅庚金就出現咗呢個相合嘅情況，所以佢任何事情有陣時除咗金錢係佢要掌握之外咧，佢都好掌握翻咧佢自己知唔知道有幾多個細節，所以變相咗跟隨住佢嘅人咧就有一種辛苦同埋壓力嘅情況出現，因為老闆唔係淨係要做到數，仲要喺所有過程都在於去掌握佢自己去理解。喺一個傳統睇八字嘅過程，揾到錢有權勢人又靚又有呢個貴人幫，都算一個好嘅八字啊！但係喺佢嘅世界，佢覺得自己命苦，因為點解啊？所有咧唔同咧嘅時段咧，都經常咧就三夫不到老，成日經常都要換老公，同埋仲有一個好特質嘅地方，其實佢呢個八字咧就最考佢嘅地方係乜嘢咧？佢會出現咗咧就有呢一個啦辛酉咁每日係咪有個戌時啊？係咪辛酉戌啊？係咪每日都有個丑時啊？咁又有巳有丑，咁係咪方是方係局是局啊？遇得方係就木運局啊！喺丑嘅年份又會有戌嘅月，喺戌嘅月份又有丑嘅月份，丑嘅日，丑嘅時辰，喺呢個八字係有呢一個咧三方局同呢一個三合局咧呢個混雜嘅情況，所以同一個道理喺佢嘅感情世界，而中間涉及到咧就係咧佢嘅屋企啦。佢嘅感情啦，佢嘅事業啦，佢嘅仔女宮就會咧有呢啲咁嘅混雜嘅情況咯。佢而家嘅男朋友亦都係佢個仔個爹哋，但係佢之前其他唔同咧嘅前夫前度男朋友都仲喺度繼續係有呢個糾纏嘅聯繫成咁樣，所以佢現在嘅丈夫對於佢又唔中意，但係佢又好鬼大女人，又要求而家嗰個丈夫咧就全職咧就協助佢唔係做生意，協助佢做司機幫佢湊仔。出埋份糧，佢叫個老公喺度做翻呢一方面。咁佢老公同我申到事業都落，我好想做翻自己。我明明係一個健身教練，我明明我本身有咁多嘅客戶，但係我一直辭咗職，全時間做個湊仔工好有呢種懷才不遇嘅感覺。咁到底係好定係唔好啊？好多人會覺得呢樣嘢我跟到個富婆奮鬥少20年，可能係一件好事啦。咁又調翻轉如果冇咗自己發揮嘅叫做個人專長嘅，咁又係咪一件好事咧？咁真係見仁見智。所以呢個世界。借呢一個八字去同大家講翻一樣好重要嘅元素，呢個世界冇好同埋唔好，亦都好重要就係嗰個立場係咪你最中意，係咪你最想要咯？喺個女士呢位女士嚟講，佢又覺得佢自己人生係唔好，雖然有好多錢唔愁樣嘢唔係咁大問題，
但係同一個道理就係咩咧？就係咧喺佢嘅老公嚟講又覺得我冇機會發揮自己，又有自己唔開心嘅地方。喺佢個仔嘅世界嚟講就係咧，我想做乜就做乜，但係又都係咧好多時又要佢娘親又要去跟住俗世嘅規矩人做我做游水跑步，但係佢個仔係好鬼聰明，好鬼叻，不過喺呢個創作力模仿藝術嗰方面咧去發揮，即係可以算係一種叫做二路功名。所以往往咧就係咧，其實即係俗世嘅規矩，我哋係應該跟啦。定係應該純粹係參考入世之中而去帶住出世嘅智慧咧？定係咧出世嘅生活之中而去入世生存咧？係咪好遠啊？我都唔知自己講緊點啊！但係最重要嘅地方咧，你哋明就得咯，唔明嘅唔緊要，可以再你留言話俾 Ken Sir 知，你明嘅係啲乜嘢？呢個八字幫到你啲乜嘢？你學習到啲乜嘢？明白與否可以同我哋分享，或者你睇呢個八字有啲乜嘢唔同嘅睇法，可以留言咧去話俾 Ken Sir 知啊。或者你好想 Ken Sir 幫你去批命，或者想學我呢一套嘅哲學，學我呢一套嘅八字嘅話咧，片尾有我嘅聯絡方法私底下聯絡我，咁可以了解翻點樣可以幫到你啊。下個 video 再見大家，拜拜。